咁當你開咗第一個檔案時候呢，個名叫做 Mask One 嘅，咁你見到有兩個圖層啦。咁第一個呢係叫做 Text Mask 嘅 ，Mask 係個遮飾片啦。咁而第二個圖層叫 Color 嘅，咁我先揀第二個圖層嘅影格一，然後揀一個長方形嘅工具。咁顏色方面呢，框線呢我哋揀係冇框線嘅。咁而個填滿顏色呢，就可以揀中間下邊呢一個彩色呢一個顏色。咁咪畫一個長方形出嚟，咁由頭到尾咧比較長啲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咧就揀翻下邊呢個變形工具，再揀翻個長方形。咁啊有三個控制點出現咗嘅。咁第一個控制點咧，我哋如果拉佢嘅話咧，佢就可以將顏色旋轉嘅。咁而第二個控制點咧，下邊嘅正方形你可以拉出拉入啦，咁啊可以將啲顏色可以分佈得散啲或者係集中啲。咁而第三個咧控制點咧，可以將個顏色咧就可以褪左褪右，咁啊隨你自己中意嘅。轉咗顏色之後呢，一個好重要嘅步驟咧就係我用選取工具再揀翻呢個長方形，然後咧我哋撳 F8 咧就將佢轉一個元件。留意翻個元件呢個名叫元件一冇所謂啦，一個名呢個唔係好重要。咁但係有三個我哋可以揀嘅影片、按鈕同埋圖像，我哋揀圖像咧，然後撳確定。咁而家呢個已經變成一個元件嚟噶啦，咁我哋可以做動畫噶咯。咁啊去到第30個影格都係第二個圖層 Color， 撳右掣揀一個插入關鍵影格。咁然後咧我哋可以撳中間撳右掣咧就加個補間動畫落去。咁而家兩個關鍵影格1同埋30咧都係有同樣呢個嘅元件啦。咁我想做少少變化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去到第一個影格，咁啊將嗰個長方形咧就褪翻出去出邊，去咗左邊。咁有部分出咗左邊噶咯。咁而去到第30個影格咧就調翻轉，將個長方形咧就褪去右邊。咁一半咧就喺個舞台，一半就喺舞台出邊。好啦，我哋拍 Enter 睇睇啦。咁見到個長方形喐緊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去咧就上一個圖層，咁啊叫做 Mask 呢個圖層啦。咁啊先鎖咗呢個 Color 嘅圖層先，唔好意我哋改咗佢。咁喺 Mask 呢個圖層咧，我哋可以咧就加個字落去，咁啊撳個文字工具啦。咁然後咧喺中間可以拖個框出嚟，打啲字落去。咁個字嘅大細咧，我哋可以咧喺度校嘅，下邊呢個屬性呢度咧，咁啊撳住嗰個箭嘴咧可以拖上拖落，唔好放手。咁啊揀到啱嘅位嘅 size 咧就可以放手啦。打字落去啦。咁譬如我哋好簡單咧，就打一個字落去，咁咧就呢個長方形都可以拉大縮細嘅。咁我哋揀翻個選取工具啦，將個 Flash 嗰個字咧，我哋擺翻正喺中間嗰度。Color 嘅圖層咧有30個影格，咁所以咧上面個 Mask 個圖層咧我都砌翻夠30個影格同一樣咧。咁啊撳右掣，不過今次唔係關鍵影格，而係插一個影格得啦，已經 OK 噶啦。咁如果我哋拉動上邊呢一個掣嘅話咧，你見到咧嗰個長方形係會喐嘅，而文字就唔喐。咁我哋鎖埋文字呢個圖層啦，跟手我哋喺上面呢個 Mask 呢個圖層咧撳右掣，將佢轉成一個遮飾片。咁你發覺咧，而家個長方框唔見咗，個 Color 嘅圖層咧入咗裏面。咁呢個咧上面嗰個係呢個文字係遮飾片啦，咁而下邊嗰個 Color 咧就係一個長方形。咁當你拍 Enter 時候，你會見到咩效果咧？